為一開，點解一定要封咗條場俾個旅行團入？我哋做香港嘅人嘅要喺度排隊。你答我公平啊嘛？呢個展覽係，而家你公唔公平啫？你自己睇下你自己公唔公平？咁我哋呢個你有冇公平做到？有冇？攞咗特權啊？係咪私人搞我哋攞啊？晒特權啦！而家係咪佢哋攞咗特我哋香港權啊人？冇啦，係嘛？大陸人攞特權係咪啊？展覽都係俾大家一齊去玩嘅。你話一齊排隊入去咧就公平。其實我哋呢個喺嗰度排隊你就講我哋去第度，原來你哋一開就開門俾晒佢哋入去。你講到邊都唔通啦，係咪啊，小姐？你成班人真係離晒譜㗎，簡直！係成把陣。你揾人嚟同我講清楚啊！我哋唔好放過佢啊！咁樣都得嘅，一離晒譜啊！封場俾旅行團入，當我哋傻啊！香港人，大陸團入晒區啊！不如你如果俾大家聽咧，個個都以為要排隊咧，喺度排晒。佢頭先嗌我哋喺嗰邊排啊，喺呢邊放人入去啊，癲啊！簡直真係。唔係個個以為要排隊就排翻死，不過原來都未。點啊，姐姐揾到人解決未啊？你等一等啊！你等一等。等幾耐啊？清場咯，等到去清場等到咯。佢哋玩完啦。唔係訪問啊，係錄屏啊，離晒譜。你梗係開啦，夠鐘你放翻晒啲出嚟啊嘛！你當我哋傻係而家，我哋擺晒上網啦。嗰張海報啊，嗰張海報啊。嘢啦，留住啲嘢啦，屌你老母，太貪啊！你批我，乜嘢啊？我都太貪啦，有什麼所謂呢？喂！哇！你真係犀利啊！你哋，真咁而家乜嘢嗰啲大陸人都關佢啊？我入唔入我嘅問題，我而家係同你交涉緊呢個另外一個問題。不如真係留俾我揾人覆你。我點解要留電話俾你啊？因為我揾翻有關。平機會自然會揾你，我唔需要留俾你。我會寫信去平機會。呢件事係根本係歧視緊我哋香港人。唔會。點解唔會啊？我都影晒啦，嗰個旅行團我影埋嗰張嘢啦，已經。問佢做咩？其實呢個係傳媒嘅組織啊。係啊，傳媒，你有冇攞到記者證啊？頭先話傳媒採訪，而家係傳媒組織。你講啊，咩組織啊？嗰個咩組織啊？影晒相啊！講到成朝你都講唔出，邊間報館邊個傳媒？講啊！係呢個係內地嘅報館嚟嘅。記者證內地咧，報館記者證咧，小朋友都係記者啊！你唔好同我講大話啦，好牽強啊！大陸團嚟㗎喎。平機會見啦，啊小姐。而家好上頻道啦，